熱嘅啦，好快。咁就下一輪嘅發問就係第一位係葉劉淑儀議員，三分鐘連續答。喺上個月兩會一結束之後，3月12日咧，七國集團就即刻發聲明，話北京修改香港嘅政制咧嚇選舉制度就違反中英聯合聲明。但我拎住份中英聯合聲明睇來睇去咧，都揾唔到有半粒字係講香港嘅立法會點樣組成，更加唔會提到選委會啦，一嗰時候都唔存在，亦都冇半粒字係講香港嘅北京係應承有民主發展啊嚇，即係普選係完全冇嘅，即係七國集團同後來好多外國政府嘅指責的，而且確係子虛烏有嘅嚇。咁你哋有冇去反駁佢咧？因為我睇到嗰啲我哋嗰啲海外辦事處 ETO 啊，佢哋都唔係冇做嘢，我都見到佢寫好多紐約嘅保魯塞爾啊，倫敦都有寫信去。但是他的反駁冚唪都不到位，搬字過紙。不如你們叫那些批評北京政府、中央政府的總領事或者代表來當著他面罵一次，拿著本中英聯合聲明有哪個條款違反了，質他們一輪，叫他們以後 shut up。 不如這樣吧，太不公道了嘛，會不會這樣做呢？或者出一些 guidance指引俾海外辦事處，教佢哋點樣去反駁啊？因為其實80年代香港係獨裁政體嚟噶嘛，邊度會有講到香港嘅政制違反乜咧？係講唔出噶喎，咁樣屈我哋啊！你哋會唔會加強呢對海外呢啲無理指責嘅反駁？快嚟訂閱通識，按旁邊小鈴鐺，給我們點讚和分享哦！如果有什么想说的，也欢迎在下面多多留言呀。